到佢上次喺巴拿嗰個報告有冇但係呢個冇幾有 BM 嘅專業？因為佢呢度有Actually 佢呢啲比賽呢啲單車好嘢。準備啦，準備啦！衝去終點啦！都唔係知終點喺邊，嚟緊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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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最後一個啦！快啊！好似加油啊！蔡倫捱埋啲圈啦！記住！蔡倫喺前面揸住頂。其實佢一個有人過翻去。後面塞車。後面依家有一個人喺度笠住。呢個終點嚟㗎，終點嚟㗎。係咪呢個終點？哦，即係佢嗰個。加油啦，你睇啦！即係個包，即係未喐係嘛？第三個。唔好再行啦。即係未喐啊！即係如果啲車坐咗去，佢就會包。嚇？第一咯，第一棒落去咯。嗱，佢哋準備行翻嚟啦。之後佢又撞咗佢。過咗終點啦，過咗終點啦。平手吹呢一套最好。